日仲係年卡搭巴士就有2蚊優惠，未夠錢嘅朋友即係未夠60歲啦。呢兩間超級市場，如果去西九嗰度食早餐咧，就好似喺呢度入嚟買嘢啦。如果搭巴士或者搭地鐵嚟咧，揸車出面燈唔使啦。包都好多，喺一度出咗嚟，跟住嗰度就西九，我喺嗰度測，不過而家要帶呢度就係 M+ 文化博物館啦。手信嘅地方啦，呢度就係 M+ 文化博物館啦。呢一度咧可以睇到香港嗰邊，亦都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嘅。咁咧有啲人咧都喺度野餐嘅。哇！咁早已經咁多人，洗手間呢度都好多，對面嗰度咧就係香港嚟㗎啦。呢度又可以放狗啦，對面咧就係香港嘅大廈林立啊。咁有啲人咧就喺度野餐嘅，揾到大師兄啦！植物車嚟嘅，不過有地方坐。坐嘅地方都幾穩陣舒適。八珍醬園。